知啊，我今日食得好嘅喎，兩個海南雞飯加個鮑魚雞湯。今日咁豪嘅點解？啊？今日佢生請啊嘛，佢生又俾100蚊消費錢我係咪啊？加上我哋今日要出去大陸啊，要辦啲公事啊，嚟搞下啲衫啊，仲有啲男人最強勁嘅嘢，要辦好啲咁嘅事嘅。所以今日臨出行之前啊，食得好嘅。男人最強勁係咩啊？最強勁嘅兵器榜首啊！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衝擊黑粉精神。邊度嚟啊？依家咧交房卡俾嘅粉絲啊，係開心。每日最開心嘅工作就係同粉絲見面握手，然後影張相，然後交房卡俾佢，見到佢滿意嘅笑容，就係我做嘢最大嘅動力。依家每一日我哋出入呢啲5星級酒店，我啲咁嘅窮鬼，係都需要5星級酒店係咪？所以有錢人同埋窮人喺澳門咧，去嘅地方都一樣嘅啫。享受嘅嘢都差唔多係咪？對啊，睇你食唔食腦啊？食腦就享受嘢差唔多，唔識食腦嘅話咧，就天淵之別啦。天淵之別啊！天淵之別咯。好多人咧成日喺呢個噴泉啊影相啊，我真係唔知影咩啊。要唔要過去幫你影下？我唔會影啊。成日見到啲廣場大媽成扎喺度影，我覺得佢哋咧唔單止想影，仲想跳埋舞添。只不過冇人帶動，有人帶動佢一定去跳舞。咁不如你帶動下佢哋跳啊！你跳科目3嚟睇下。我帶動佢哋打紅藍，紅藍戰士，實際際。你識唔識跳科目3？我一跳呢舞係傻閪嚟嘅，知唔知咩發明？呢排身材好似好咗喎，好似好冷滯咗。係咩？冇得食㗎。你咪啱啱先食咗2個海南雞飯咩？依家我係以前嘅食量嘅50% 咋。我以前係咪啊？大魚大肉乜撚都有得食，依家食餐冇餐。但係你個肚腩細咗之後，身材好咗喎。即係正等於我哋鄉下話講嘅，生活話講嘅，食無時候，瞓無兜口。但係有得着就係身材好咗。嚇？身材好咗係？咁㗎？肚腩細咗。條皮帶好似冇緊，好緊而家，中間曬。望見你啦！聽啦你，仰望啊！望見你個樣啦，我快啲打招呼啊！玩開心啊！係，多謝晒。OK，而家上去得㗎啦。幾樓？哦，9樓。嗰邊前面嗰個。好，俾你。好，玩開心啲啊！嗱，咁啊，電話嚟睇。拜拜。啊，有需要放卡啦。OK，我哋 Happy Hour，我哋出大陸啊！就係 Happy Hour，我哋整男人啊最強勁嘅兵器，一柱擎天，兵器榜首。好想見識下。100萬指日可待。今日做嘢真係太攰啊，所以叫阿思思靚女司機代駕。我揸。一齊飲啊！嗱，今日同阿鄧總啊，要撞你條毛啊！咁叫 M Jordan，叫今日同 M Jordan 咧，就嚟食呢個咩啊？食呢個水魚雞，又再加咩？加牛鞭、雞子，咁啊，生蠔。咁啊 M Jordan 咧可以走嚟話同我一齊飲，即係見我嚟啊嘛，有排轉風來。我話屌飲啲酒飲啲冇功能嘅，我哋啲有功能嘅，食牛鞭係咪先？飲水魚加食啲飲啲就賢靈御酒啦，係咪先？有我再傾我哋嘅。我飲下呢隻酒啫，就一個更強勁嘅兵器啊！傾緊嗱，男士們啊，只有男人最了解男人，唔使講嘢。以後你哋嘅下半世嘅幸福啊，靠我哋，靠我同個 M Jordan 啊，我話聽，我仔，你哋有錢冇閪用。整俾你爽下先，俾你睇下先啊！嗱，呢啲酒咧，依家你買咧就288蚊一支嘅。喺新葡京賣咧，喺上葡京賣咧就309。嚟我直播間啊，骨折價。點解啊？老細話幾錢就幾錢，擲色仔。
掂啊，精神啊！先，打佢飲下先。你而家掂啊，精神。喂，有飲個酒啊？係。精神。問你飲個酒飲，你有冇試過飲先？我飲咗一支啦。得唔得？你覺得？得係咪啊？真係啊！甜甜地都幾好飲啊！好飲先，勁酒啊！屌，係勁酒飲咗個頭又暈又冇益。你加唔加冰塊啊？如果加唔加得？呢隻影嗰度唔使加都得。唔使加。係啊！我哋唔好怕，一日倒走出嚟又話。係咪還沒放東西的？雞還沒上是吧？看了，等一下，他的東西等一下上過來。女人飲咗，男人頂唔住；男人飲咗，條女頂唔住；男女飲咗，間床頂唔住；日日飲，間屋頂唔住。唉，當我哋3條馬佬飲完之後，我哋決定放低阿思思，等佢返屋企。我哋3個馬佬就去附近揾下，睇下有冇邪惡嘅水療。之後嘅嘢自己腦補啊！你嚟做下嘉賓啊！我講依家你覺唔覺得個去咗個視頻之後都變咗名人？我哋就係入嚟視頻嗰啲真係主角。先生，麻煩大家訂閱我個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通擊黑粉，精神！